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Steven 啊！今日咧特別咧要同元朗嘅街坊打個招呼先。咁新界西啊，呢個元朗區呢邊咧，同大家介紹下嘢食喎。碗嘢啊，元朗區，我諗好多朋友都知嘅就係壽司之神喺呢一邊啊嘛。今日我介紹呢一間餐廳咧，佢就唔淨止係有壽司食，其實比較多元化嘅一間餐廳嚟嘅。嗱，今次咧就受到餐廳方面嘅邀請啦，所以咧就過嚟呢邊咧睇下啲嘢食究竟係點樣，同埋同大家做個介紹啊嘛。豐心水產，顧名思義，做水產嘅嘢咧就可能咧就會比較強啲啦。就有啲觀眾可能會問：喂，呢一個位置係喺邊度？其實很簡單啲講咧，佢係喺元朗劇院嘅附近嘅啫，大部分嘅朋友都會揸車嚟呢一邊，因為呢一度咧就位於咧一個商場嘅鋪嚟嘅，都有一啲嘅泊車位啦。咁其實揸車嚟咧就會方便啲嘅。咁呢個位好啦，咁今日呢個餐廳咧嗰個嘢食嘅種類咧都算係真係幾多嘅。譬如幾個人嚟嘅，咁我係有啲人中意食壽司或者係刺身凍嘢，會有啲人中意食啲熱嘢啊，或者係啲烏冬啊、火鍋燒肉啊嘛。咁其實呢一類型嘅餐廳咧就可能更加啱嘅。一個種類有咩？有啲沙律啦、刺身啦、一品料理啦、燒物啦、壽司啦、海鮮啦、燒肉都有得你食。都係要講翻重點俾大家聽下先。佢而家有幾樣嘢咧，就今日吸引咗我過嚟咧，就介紹俾大家。第一件事咧就係呢一度所有酒精飲品8點半之後全部半價，係50款唔同嘅清酒 ，draft beer 又好，全部8點半之後都係半價㗎啦。咁我呢個咧，即係如果呢間嘢喺市區咧就不得了喎，真係。另外啦，如果你4個人嚟食碗500蚊，仲會送咧係原條日本醬白蚌刺身。其實我真係以為自己聽錯，係原條醬白蚌刺身，即刻片出嚟嘅。咁我都覺得喂幾勁喎！即係其實而家餐廳咧都好肯落本，或者都係要好大力咧俾一啲優惠大家咧，先至可以推動到。其實佢食客梗係好啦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基於上述2樣嘢咧，我都覺得而都有的咁多吸引力啦。咁啊，等過嚟睇下呢邊咩料咁樣。新嘅觀眾仲未訂閱嘅，快啲撳個 subscribe 掣啦，同埋記住睇完 like 條片啊！咁入到嚟咧，其實呢個場咧就幾大嘅，同埋幾乾淨企理，掛咗好多嘅燈籠嘅，好有 mood 嘅。其實個門口度其實你感覺到咧，其實佢係幾有日本嘅味道喺度嘅咧。大部分都係卡位啦。咁啊，同埋另外第二個部分咧就係一個魚缸區。咁佢嗰個就係有啲好多嘅新鮮海鮮擺咗喺度。咁如果你驟眼睇咧，淨係嗰 part 咧，你就以為自己入咗去一間咧叫海鮮酒家。咁我裏邊咧就每日咧擺咗唔同嘅海鮮喺度，有象白蚌啦、西澳龍蝦，另外咧仲有好多嘅飛機魚喺度。海鮮唔夠強嘅，咁你就點可以叫自己水產咧？係咪先？嗰個水產啊，同埋活魚啊、飛機魚嗰啲咧係幾對版嘅，我都見到係幾多嘅選擇啦，即係咁講。頭先都講啦，咁餐廳咧就好多款唔同嘅嘢食嘅。咁我今日咧就當然冇可能試得晒啊，不過我就重點咧我就幫大家試咗幾款特色嘢啦。首先嚟嘅咧就係有一個咧，有2份咧就係三文魚夾餅壽司、海膽壽司同埋一個石碗貝。嗱，3款壽司咧，我啊最吸引我咧，其實我見到啊三文魚夾餅壽司。嗱，咁佢成件事咧就好似可能佢老闆食威化餅食得多得滯，炸咗嘅豆腐皮咧包住一件三文魚裏邊，創意都幾無限嘅啦。出邊脆殼裏邊咧就好軟腍嘅個三文魚咁樣啦，其實係幾特別嘅。咁亦都要欣賞下香港人嘅創意先得㗎嘛。海膽壽司咧，其實就即係你見到其實都幾大嚿。咁海膽咧，其實質地咧係新鮮嘅，咁你唔會覺得咧即係好大嘅腥味咁樣啦。就一隻石龍貝，佢嗰個貝咧係幾新鮮嘅，有的咁多輕微嘅彈性添。咁入口咧個質地咧係幾唔錯嘅。
我哋咧今日咧就點咗一隻嘅西澳龍蝦食啊！呢一隻咧就係游水嘅，真係頭先嗰度咧就頭先嗰度有2隻，而家就冇咗1隻㗎啦。呢一隻嘅西澳龍蝦刺身咧，咁佢係可以係一雞2味嘅，即係可以係兩食嘅，即係食完之後攞個龍蝦頭去熬湯啦，係唔使加錢。呢個龍蝦刺身咧就真係好新鮮啦，亦見到其實嗰個都係啱湯出嚟，隻龍蝦咧仲有少少輕微嘅喐動添，咁啊啲肉質係相當之滑，好甜添。我覺得呢一個龍蝦刺身咧，斬2次眼即係可以食得過啦呢隻嚇，4人食500蚊即送，即係一款嘅象拔蚌刺身。咁呢一象拔蚌刺身亦都係日本西川嘅象拔蚌，咁出邊咧都係擺咗10隻8隻喺度㗎啦。咁我都係現場即攪出嚟嘅象拔蚌咧靚咧就都係好簡單嘅啫。你一睇到咧嗰個肉質象拔蚌係好彈好爽嘅，即係你食入口咧係好嫩滑，亦都係幾 intense 嘅鮮甜味。大隻嗰啲象拔蚌肉多，但係咧未必夠今日呢啲咧叫中型啦，即係可能冇呢一隻咧呢一款嘅象拔蚌咧嚟得咁鮮嫩添。記唔記得頭先仲有講咧？呢間鋪頭仲有就係燒肉啊嘛，所以你唔食呢一啲有啲燒肉啊飽下肚啊海鮮可能唔係好飽，呢度都有啲燒肉。今日咧仲試咗一款咧就係風心雜錦拼盤，咁呢一個咧就好適合即係中意燒肉嘅朋友啊。咁佢係400零蚊，咁佢裏邊咧有總共咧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總共有9款嘢咧，就喺呢個拼盤 set 裏邊。咁每一款咧大概有2至4片不等咁啦。裏邊有咧鹿兒島和牛啦、牛舌、牛小排、牛肋條、肉眼、豬肋條、豚肉、安格斯牛柳同埋牛面頰嘅，即係牛面肉咁啦。咁其實大部分嘅嘢咧都係澳洲啦同埋日本嘅肉嚟嘅。咁極品牛舌啦，同埋日本嘅鹿兒島和牛啊，就特別吸引我。咁我所以就即刻咧就燒嚟試下先，咁佢特級呢一個牛舌啊，咁其實大家都見到佢都係相當之厚嘅，個牛舌咧都係有啲甘，即係甘香嘅，係幾好。鹿兒島和牛都唔需要我多講啦，其實呢一隻味道應該大家都相當熟悉啦，即係 as long as 佢真係鹿兒島嘅和牛咧，係必定出翻嗰樣嘢嘅。咁佢拎出嚟嗰陣時，其實都解凍係做得 OK 嘅。睇個表面啊，個顏色啊，同埋咧就冇出晒水咁樣嘅，見到係都係啦嚇，冇乜問題嘅。本身呢隻肉係有一款咧，就係試下咧佢呢隻嘅沖繩嘅黑豚肉眼啊，咁佢呢一隻一層一層好似五花腩咁啊，幾靚啊！呢隻都澳洲谷字牛面頰，爭啲咧佢俾個碗遮住咗，我爭啲睇唔到嘅。其實呢隻牛面頰呢隻肉咧係好嫩身，同埋咧。好似喺出邊就唔係咁多食到呢一款啊肉嘅表面啦嚇，都係幾柔潤嘅，見到。嗱，我試咗呢個甲螺燒飯啦，頭先咧一路炒起嗰陣時咧撈個飯咧勁多啲蟹膏，我俾大家睇下呢一款，其實都係幾誇張，佢今日都係個料都幾足下嘅。食完餐飯，梗係要嗌個甜品先滿足㗎啦。嗱，一般咧日本餐廳嗌甜品咧離不開都係一啲係綠茶嘅雪糕啊，或者係一啲細件嘅糕餅咁樣啦。今日呢一間嘢咧，佢就獨創咗一個甜品盒，咁佢係完全成個好似一啲9宮格咁啊，但係佢係巨大化咗嘅一個甜品盒。咁我覺得呢度咧就真係勁，好似幾犀利，即係成個。聽老闆講咧，都係佢呢度嘅甜品師傅咧，每日自己做嘅。咁佢呢一個 set 咧，其實我就覺得係幾有心機，因為老實講，即係唔係咁多時可以買得到，你仲要整9款唔同嘅甜品每一日，咁我覺得都係啲心機嘢嚟嘅。咁今日嘅介紹咧就嚟到呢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啦。中意訂閱我嘅觀眾咧，可以撳個 subscribe 掣啦，同埋俾個 like， 下邊留言支持我吃喝玩樂，拍更加多嘅好片俾大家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